歡迎嚟到樓盤直擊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嚟睇貴陽淡水中心區嘅一套中間位別墅。你睇下我哋呢個位置咧係3聯排嘅，咁睇得到我哋中間呢個位係特別新嘅嚇，因為佢係新裝修之後自己都未住過嘅。咁而家咧產權證都未滿2年，但係業主咧就要將佢攞出嚟賣啦。咁呢邊咧係可以停到2台車㗎嚇。咁從呢個位置咧可以入去我哋入邊睇下內部嘅一個裝修風格嘅。行住樓梯上嚟，寓意住步步高升啊！入嚟咧，佢整體嘅一個裝修風格咧係比較中式嘅一個風格嚟嘅。全屋咧係做咗個瓷磚上牆嘅一個設計。咁左手邊咧係我哋嘅一個大廚房啊。咁呢個廚房咧空間好大嚇，可以放一個2門嘅冰箱位啊。咁出嚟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啦。餐廳呢度係放咗一個8人嘅大圓台嘅。過嚟呢度咧係我哋招呼朋友飲茶嘅一個地方啦。咁好似我哋呢邊咧都係比較中意入屋先招呼朋友飲茶嘅。咁過嚟呢度咧係我哋一個大客廳，大客廳開間佢個長度咧已經係去到6米咁闊嘅。咁佢呢度係一個月程嘅設計，所以要行落嚟。咁佢個層高咧係比較高嘅，大概去到4.5米咁高。出嚟呢度咧係帶咗一個大概係80個平方嘅花園。咁呢個花園咧係做咗一個綠化嘅一個硬設施嘅硬件設施啊。咁平時可以種下我哋比較中意嘅一個花花草草咁樣嘅。我哋呢度咧係做咗上下2層，咁地下咧係主要係我哋嘅停車位同埋一個功能房嘅。咁我哋而家上去樓上睇下我哋嘅休息區，佢個扶手咧用嘅都係一個紅木嘅設計啊，好穩陣㗎嚇。咁唯一咧我哋有個缺點就係佢冇裝嗰個電梯嘅。咁呢邊咧係主要係做咗4間房，咁我哋呢個係公共嘅洗手間，同埋呢一間房咧嘅設計係比較靚嘅，我覺得比較適合小朋友，有個南向嘅窗台。咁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到頂嘅櫃嘅嚇。咁呢間房嘅空間咧係比較大嘅。咁仲有隔離呢一間都同樣係做咗兒童房嘅一個設計，因為都配咗書台嘅。咁隔離呢度仲有一間咧係比較細少少嘅，呢個就可以作為我哋嘅客房啦。因為呢個客房係比較細，但係咧雖然細喎，但係衣櫃咧同埋櫃台嗰啲全部都係有齊晒㗎嚇。咁過嚟呢度最大嘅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咧可以放個1.8米嘅大床，而且呢個窗咧係比較靚嘅落地窗啊，景觀咧都比較好，而且配埋呢個衣帽間啊，入邊係沖涼房，所以非常方便。咁我哋樓上咧都仲有2間房嘅，我哋樓上睇下。嚟到3樓咧就係有2間房嘅，咁我其中呢一間房咧佢個空間係比較大嘅，而且係帶一個露台㗎嚇。再過嚟呢一邊咧，仲有另外一間房。咁呢間房咧就稍為細少少啊，但係咧其他功能咧都係一應俱全嘅。咁最主要嘅特色咧就係我哋個頂樓呢度咧係帶咗一個露台嘅。咁呢個露台咧都係有40-50個平方嘅。而且呢邊咧係做咗一個晾曬區啊，呢邊係做咗個晾曬區㗎啊，所以咧佢係整體嚟講呢間屋咧佢所有嘅功能咧都非常齊全，而且保養好新啊。咁我哋行出邊咧就係我哋嘅半島公園，同埋去到我哋嘅天虹咧都係好方便嘅。好似而家咁，你中意啲住喺城市鬧市中心區嘅一個別墅，而且價格唔貴嘅話咧，咁呢一套就非常合適啦。中意嘅朋友可以聯繫我。